我哋離開咗都10幾年啦，我哋仲係好好。我哋出邊有咩 job 嘅，我哋都互相介紹啊。當初走嘅時候，第一個原因就係乜鬼都關周星馳事。我自己覺得我喺周星馳身邊，我能夠再貢獻嘅嘢，唔覺得仲有幾多啊？咁呢個係我第一點。第二點我就會去諗到，我唔可能成日都係一路繼續咁活落去喺呢一個咁樣嘅周星馳嘅左右手田啟文，周星馳嘅公司嘅大內總管田啟文，周星馳嘅跟班田啟文，周星馳嘅擦鞋仔田雞咁。我唔想係個人會永遠我做任何嘅嘢喺前面有個叫做乜鬼都關周星馳事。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係時候需要咯。咁呢個係我檢討咯，係好簡單嘅嘢，因為你唔好等到人厭棄你嘅時候，咁你先至俾人做。你做戲卒咁，你都冇意思㗎，係嘛？咁你咪喺適當嘅時候離開，我覺得係幾好㗎。